好，今日咧我買咗5包，又再試下抽嘅，睇下究竟抽到啲咩色。你哋有冇抽啊？我要滅咗火。仲有第2包有啲咩？我個朋友就抽咗今次呢啲散裝咧，好似結果都唔係幾好。咁難搣嘅今次。有難度喎！呢張值唔值啊？唔值啊！冇辦法啦，第1包當係熱身先咯。第2包好運就開始嚟啦。OK。加油加油！哇！呢個視力就係咁興奮嘅。呢個好似係1把線咯，不過聽講都唔值錢嘅，唔緊要。我個朋友個口都揦埋口面，已經話咗個聽唔值咯。今次都唔知咩嚟，抽得好冇癮。但上次我個朋友咧，佢買成盒嗰啲抽得唔錯嘅。不過有時諗住抽唔到好嘅，就忽然間有張貴嘢出嚟嘅啦，可能仲要係最貴嗰張添。開頭呢啲咧都唔係嚟。哎呀，有冇好嘢啊？見到嘥氣，又係線啦，一睇都知唔值錢呢啲，又好。值錢嘅可能係呢啲圖案。有個中意奇妙仙子喎，奇妙仙子。
每包45蚊咯，當玩下碰碰運氣，買咗5包。一啲驚喜都冇呵，抽極都冇話見到一啲值錢嘅嘢，又冇值錢嘅嘢，唉，嘥氣啊！唔好意思，要大家一齊陪我失落。最後呢包都唔放有好嘢，人生嘅感情好厭。唉，一齊好唔開心咁開埋佢啦。你睇下，唉，呢隻同我一樣樣。你睇下，你睇下，嬲爆爆。飲返杯茶冷靜下先啦，再聞下啲花香，都可以放鬆下心情。有個靚仔喎，呢隻咩嚟㗎？狗，唔識。最後啦，整體上都抽到，好似呢啲都唔值錢㗎，據聞得個靚字嘅啫。呢個係 Elsa 啦，你冇理由唔識啦。竟然抽埋晒啲垃圾，送畀我朋友咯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